迎嚟到真理浸信會富泰幼稚園開放日，我係Elaine鄧明儀，代表學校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如何培育21世紀人才。咁加拿大教育家咧 Michael Fullan 咧喺2014年咧，其實有一個綠絲嘅教育理念嘅喎。咁其實亦都係我哋幼稚園推行嘅綠絲教育理念嚟嘅。咁到底乜嘢係綠絲呢？其中係創意及想像力、溝通、協作能力、批判思維嘅能力，仲有2點係新加嘅好重要，就係品德教育同埋世界公民嘅。而呢綠絲咧，其實亦都可以形成咗小朋友成長嘅思維嘅。咁其中我覺得最緊要咧，就係小朋友嘅創意同埋想像力，因為呢樣嘢我哋先至可以戰勝 AI 噶嘛。英國教育研究專家咧 Teresa Beltham 咧，其實亦都係研究過咧，原來悶咧對小朋友係好嘅喎，千祈唔好怕小朋友悶，因為悶先可以激發小朋友嘅創意力同埋想像力。培養小朋友創意能力咧，有幾個關鍵嘅。第一，千祈唔好喺佢嘅興趣裏邊咧塞滿晒興趣班，令到佢對咩都冇晒興趣啦，或者令到佢變咗一個機械人咁樣學嘢啦。我哋鼓勵小朋友嘅自主學習動力，希望小朋友可以喺放慢腳步嗰陣時咧，激發佢嘅好奇心，同埋唔好幫小朋友做咁多嘢，係讓佢做更多嘅嘢。溝通同埋協作能力咧，其實都係未來世界好緊要嘅，因為好多大學咧，其實都會注重小朋友，譬如佢會唔會玩一啲運動啦，佢嘅 team spirit 好唔好啦。咁另外批判思維啦，你唔好覺得小朋友駁嘴一定係唔好喎，其實佢係可能擁有批判思維嘅能力，佢唔係為駁而駁。咁另外品德培養咧，亦都係我哋幼稚園校長葉校長好緊張嘅一樣嘢嚟㗎，包括佢嘅毅力啦、堅持不懈啦、可靠啦、韌力啦，最緊要就係抗逆力，同埋佢到底係咪一個誠實嘅小朋友。咁國際公民咧，都係近年好多教育家推崇嘅。譬如佢到底係咪有國際嘅知識啦？佢係咪有公民嘅意識啦？係咪可以了解唔同文化啦？因為咁樣嘅小朋友咧，先至可以互相尊重、求同存異，應對世界嘅發展同國際接軌嘅。咁如果各位家長都想多啲了解真理浸信會富泰幼稚園嘅，可以 click 入嚟我哋呢條 link。我哋11月8號就面試㗎啦，捉緊最後嘅報名機會。